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。我拍檔 Nicole Chan，咁佢咧就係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。因為我嘅工作啦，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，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。有兩個目的嘅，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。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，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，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嘅嗰個成功率嘅咁樣。咁今個禮拜嘅 case 咧就係講一個係太太 sponsor 佢嗰個喺美國嘅先生去申請永久居民嘅，太太係加拿大嘅公民啦咁樣。咁佢哋呢對 couple 咧就喺係2019年結婚，咁我小朋友咧就2021年咧出世，2年之後啦咁樣。咁呢個先生喺美國咧係冇呢個綠卡嘅，但係咧佢個 work 有個 work permit，但係咧就嚟 expire 啦咁樣。咁啊太太 submit 個 sponsor application 啦，咁啊咁佢IRCC 話佢呢個咧就係一個唔誠實嘅婚姻，係為咗移民而結婚嘅。咁啊太太都係去Immigration Appeal Division 嗰度上訴，咁去到個 IAD 都輸埋嘅。咁所以佢哋嘅而家司法覆核咧就係關於呢個Immigration Appeal Division 個 decision， 就係呢個 IAD 嘅 decision 都覺得 IRCC 標得啱嘅，佢哋係一個 bad faith 嘅 marriage 咁樣，唔誠實嘅婚姻，為咗移民嘅而結婚嘅咁樣。咁啊 Nicole 請教下你啦，咁佢司法覆核都輸埋咧？其實呢一個 case 咧，就好簡單嘅，因為咧我哋睇 spousal sponsorship 咧，我哋有兩個 criteria 會睇。第嗯一個 criteria 咧就係會睇你個婚姻係咪真實嘅，係咪 genuine。咁呢個夫妻嗯咧其實係已經有小朋友噶啦。嗯咁我應該咧個個覺得其實佢應該呢個都係一個真嘅婚姻，唔係假結婚嚟嘅。OK？嗯但嗯係有另外一個 legal test 我哋要考慮咧，就係佢哋結婚嘅原因係咪因為想喺加拿大得到某一個身份，特別係可唔可以得到永久居民身份。嗯所以我哋都有見過啲案件，就係你個婚姻係真嘅，你係嗯真係愛對方嘅，但係你嗯結婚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你喺加拿大咧想得到某一個利益或者某一個身份，係啦。嗯咁喺呢一個 case 入邊咧，個法官都話，其實咧個 IAD 判得係啱嘅，因為某啲原因，呢一個老公喺美國嘅身份係嗯令到佢好難咧。覺得佢唔係因為喺加拿大可以攞到永久居民身份而結婚咯，所以其實嗯都係好慘嘅，係啊，佢哋就 嗯 refuse 咗啦。明白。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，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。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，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，請你 PM 我哋啦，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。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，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，咁樣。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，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